哦，佢啱啱好喎個位係真係將呢樣嘢融咗落個原裝嘅設定裏邊嘅。嗱，全場都係 Tesla， 真係好多港澳車啊、大陸車過嚟呢度整 Tesla 改裝嘅，一齊睇埋整成點。之前就介紹咗大家嚟珠海做呢個小米貼膜啦。之後你又拍咗一段配音片，好鬼過癮啦。係啊，因為我哋啲人個重點去咗你配音嗰度喎，點算先？係啊，咁我都知道配音係滿足唔到大家㗎啦。咁所以今日咧帶大家上嚟珠海呢度咧，旭熙電車空間呢度咧，俾大家參觀下。係啊，咁啊為咗俾大家知道旭熙嘅電車產品係啲乜嘢嘅一回事咧，所以今日就特登帶埋李大道上嚟睇下。係啊，真真正正嘅一啲施工嘅過程啦，同埋啲產品大家睇下。唔係淘寶貨嚟嘅。因為如果大家有研究過呢個牌子嘅話咧，其實旭熙嘅電子產品咧係外銷去外國嘅。咁所以個質素係非常之有保證，唔係你淘寶見到嗰啲1000幾百嘅東西嚟嘅。咁但係貴還貴，都仲平過香港少少嘅喺度整。都仲平過啊？平過就唔會貴過香港嘅，即係千祈唔好誤會。因為啲人覺得喂大陸嘢唔應該香港價平少少咧，起碼斬半咧。咁嗰啲咧就真係淘寶貨啦。好，咁不如去睇嘢啦。睇下啦。Y 爺咧，除咗介紹一啲碳纖嘅尾翼啊，為人所認知嘅旭軚盤啊，舊版 Model 3變新版 Model 3嘅後排娛樂系統啊，甚至好多 Model Y 車主啊話成日好難望到個車尾啊，想裝翻個電子倒後鏡都有噃，種類真係多不勝數啊！喂，咁但係咁多產品花多眼亂，喂阿 Y 爺有冇啲重點嘅心水推介俾大家先？雪櫃。香港淘寶你都會揾到1000零2000蚊一個，喺呢度整咧都係2000零蚊嘅。不過佢唔同嘅地方就係佢有冷有暖嘅，勁抽好多，同埋堅係硬淨嘅。開俾大家睇下，佢個蓋係慢慢咁樣開嘅，跟住可以擺到2罐可樂或者幾包紙巾飲品咁樣啦。係啊，咁你見到後邊又駁翻啲線啦，咁樣就擺你後座度插落去。你放咗喺後座嘅時候咧。個司機亦都好容易可以攞到嘅摸到個掣撳一撳打開就可以攞罐嘢出嚟飲啦。咁就模擬翻你裝咗之後咧嗰個樂趣有幾多嘅？呢個係唔錯嘅，呢個我覺得值得擺嘅，特別夏天香港嘅夏天。同埋電車有樣好就係香港可以唔使停車熄匙，開住冷氣等老婆仔女去嗰啲比賽啊、家長日啊嗰啲，你坐喺車度嘆嘢飲一鬧啊呢啲。雪櫃有2款嘅，呢個係擺車裏邊嘅，呢個就擺車尾箱嘅，咁空間更加大。係啦，可以擺得4-5罐可樂啦。呢個仲平，1680啫。呢個2399包安裝。咁咧就安喺呢個軚盤後邊嗰個位嘅。咁9寸呢一隻有啲咩好咧？就係佢支援 CarPlay 同埋Android Auto 嘅呢一個係。佢本身都係播翻落你嘅車度啦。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啦，佢支援你車裏邊嘅音樂啦，有檔位提示啦、車速電量提示啦等等咧，都可以做得翻嘅。即係你車裏邊。你本身大 mon 睇到嘅嘢咧，呢度都會放一上去俾你知道嘅。係啦，如果你有睇我哋之前嗰條介紹片咧，佢係大概係6:4比度咧，6係睇地圖嘅，4係睇翻你車速嘅。咁當然唔同嘅配搭咧都可以喺度咧 touch 咁去改變嘅。咁呢個陣間我哋都會帶大家介紹下度實測俾大家睇㗎，電動門把。咁你見到啦啲彈弓位喺度嘅，一撳就彈出嚟。咁另外就係 LED 環繞式 LED， 咁佢會着燈嘅。咁同埋據聞佢呢個咧係有迎賓嘅功能嘅，即係你 Tesla 你行埋去咪自己會着車咁樣嘅，只會解鎖嘅。喺解鎖嘅時候咧，佢已經會着燈㗎啦。咁變咗黑掹掹嘅停車場裏邊，你想揾翻自己部車咧，着燈嗰部就係你啦。你模擬下先，人手模擬下。跟住，咁樣拎落去開車咁樣。係啊，哇，掂！咁呢啲嘢咧，我係唔理解嘅。Model S 一早都係迎賓燈㗎啦，一早都自動彈出嚟㗎啦，一早下邊有晒燈㗎啦。係你哋買 Model 3啫嘛。拍邊好，而家仲做緊 Boxing Day 優惠，全部成本價發售，包安裝同2年質保，即刻 WhatsApp 我哋52737573。但係 Y 爺，我發覺有一個問題，係呢度好似曾相識。係啊，呢度咪就係以前嘅小米貼膜咯，小米專門店。即係咩啊？你呃完人之後，成間鋪轉咗，然之後做第二啲嘢啊？走咗佬，賣晒套票，跟住咩啊？係啊，唔係嘅。係啊，所以今集特登俾大家知道嘅就係咧，呢個咧就係做咗旭熙
電車空間嘅一個珠海嘅示範點，係啦，呢間鋪依然係叫極致先生嘅，依然都係嘅。係啊，鋪名冇變，純粹上邊佢想 promote 當其時嘅變咗啫。即係有一種增加多啲喐器嘅產品。冇錯啦，除咗鐵膜之外，做埋個車內嘅改裝。冇錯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啊，仲有好多車裏邊嘅內飾嘅改裝嘅，例如有啲人問我哋，喂，冧咗車頂啊嗰啲啦。哦，係啊。或者我哋睇過，唔止整車頂，大陸最興係整星空頂。哇，係啊！我哋嗰次睇過，跟住仲可以跟你音樂個 beat 都。係啊，變色嘅，跟住哇，大陸好叻玩呢啲。咁有啲凳嗰啲包皮啦，啲凳舊都會包啦。好多啊！係啊，呢啲我哋其實珠海都有做嘅，所以講明俾你知啦。如果你做內飾改裝，即係講改頂啊、包皮嗰啲咧，係由珠海嘅輝哥幫你搞嘅。如果你識嘅話，成個珠海其實你擺任何一間車房嘅車，最後都去咗輝哥度嘅啫。係啊，係啦，所以你識嘅輝哥幫你處理，咁所以我哋介紹得嘅一定係信得過。有翻咁上下保證嘅，係啦。如果唔係，我一早就介紹200間車房俾你啦，我全部代晒回佣啦。同埋好似上次阿郭師傅咁樣，我哋都出咗個 post，咁然之後車主都好好啊，咁下邊真係就 post 翻個留言啦。佢嗰架幾抵啊，7000幾蚊改晒底等膠，換埋水箱，換埋皮帶，係啊哥貨係咪啊？哥貨嚟喎，哥嚟喎，諗下呢啲香港肯定過萬。同埋用翻原裝件啊，阿郭師傅都係好多都係原裝件嘅，係啦。揾我哋嘅 WhatsApp 52737573，另外介紹翻揾我哋做代辦或者係保險轉介服務嘅，就可以正式成為港車會嘅會員。港車會嘅會籍有啲咩優惠咧？除咗正係講整車啊、貼膜啊等等之外咧，下年仲有啲飲食啊、訂酒店等等嘅推介嘅。嗱，係真係做貼緊膜嘅，大家見到呢個 BYD Atto 3就係經我去做㗎啦。咁但係我唔見咗車主，佢應該去咗玩啦。咁啊，記住貼膜嚟講咧，就係你今日12點前擺低架車，聽晚6點後就可以攞得走啦，一定要擺一晚過夜嘅。咁住邊度好啊？星樂道啊、創新坊嗰啲，你喜歡咧，或者上翻香港都得嘅。咁所以特別係依家 Model Y 啊、新 Model 3交車嘅朋友可以上嚟貼膜嚇，有嘢要改嘅改埋，一次過揸走，咁啊搞掂晒啦。係啊，所以全部都唔緊要嘅，最重要咩咧？識 WhatsApp 我就得啦。大家知道 WhatsApp number 㗎啦，依家52737573。係啦，大家都知你 WhatsApp number 啦。喂，上得嚟啊，梗係唔係淨係睇產品啊介紹咁簡單啦。Y 爺啊話帶大家睇下一部新款 Model 3嘅電動頭冚安裝過程啊。點解特別要睇呢？因為過關嘅朋友仔都知道要開晒前箱尾箱俾海關檢查噶嘛，所以呢排咧特別多朋友仔去問呢一個改裝㗎。嗱，大家睇到啊，原裝嗰支係咁幼嘅，咁電動嘅當然會粗啲啦。咁啊，但係如果你係淘寶買到話好平嗰啲咧，其實就係幼髀嚟嘅，呢支真係就粗髀嚟嘅，襟用好多嘅。點解特登踎低咧？就係呢一條線啦。呢個咩嚟咧？就係緊急開前箱嘅鎖啦。咁就假如佢停電啊或者咩啲奇怪嘅情況下咧，你一掹佢咧就可以開到鎖啦。咁呢樣嘢咧，同市面上你見到幾嚿水嗰啲叫做電鎖門咧，就係有分別嘅。第一樣嘢就係佢真係咧駁翻車入邊嗰個 mon， 即係其實佢係升翻部車你本身個系統嘅，所以你嗰個 mon 裏邊撳開頭冚咧，佢會開；喺個 mon 度撳閂咧，佢會閂。佢亦都知道你閂實未嘅，咁就同平時嗰啲叫外加上去，部車完全唔知你開閂咗嗰啲係完全係有分別嘅。咁所以有啲出面改完嘅時候咧，你發覺揸車個頭咁會彈開咗嘅，咁呢個咧就會好啲啦。另外咧就係、佢除咗有電臂之外咧，佢其實會跟埋一個咧電索嘅功能嘅。咁佢閂到落嚟之後咧，佢係會慢慢咁索翻埋去嘅，咁就好多啦。咁當然啦，行埋撳之外，用翻本身 Tesla Apps 都係得嘅。嚟1、2、3撳，成個工時嚟講咧，2至3個鐘頭咧就完成啦。大家都快啲上嚟珠海呢度旭熙電車空間度整啊！講咗咁耐啦，如果大家其他嘅渠道啦，見到啲唔同嘅 Tesla 改裝，而我哋冇講到咧，其實都歡迎你 WhatsApp 嚟問我哋嘅，因為張紙咧就真係非常之長嘅，太長啦！你幾張大佬？但係睇到價錢都唔緊要嚇，出得街嘅價錢咁所以咧就即管問我哋啦，係咁我哋報翻價俾你嘅 WhatsApp 啦，我哋啦，冇錯啦。咁如果你一次過做幾樣嘢咧，可以砌翻個套餐價咁俾你嘅，係真係抵啲嘅，係會平少少啦，係啦，盡量啦。咁我哋做個價本身都係即係見得人就拜得神㗎啦，街坊價啦，係啊。咁已經預設咗嘅套餐已經我哋 Facebook 啦，或者我哋拍邊個網頁咧已經係列咗出嚟㗎啦。咁但係當然有啲人係梗係話唔想要呢個餐啊、酒包啊。要 customize 啲咁樣又話要煎嘅太陽蛋，唔要暗烈就咁曬咁樣嘅。咁所以你其他嘅配搭話俾我哋知，你要啲乜嘢，咁我哋會砌翻個靚價俾你嘅。盡量跟你嘅 option 執俾你。係冇錯。係啦，因為反正你車就揸得上嚟啦。
改裝又要啲時間啦，一次過搞咗佢啦。係啦，想睇實物嘅朋友咧，都歡迎你直接上嚟珠海呢度咧，旭熙電車空間直接睇實物嘅。咁現場嘅同事咧都好樂意解答大家嘅查詢嘅。喂，呢度離關口都好近嘅，同埋10零分鐘車程。係，因為呢度係吉大啦，咁去情侶路附近，咁沿住去關口咧都係10分鐘多啲車程嘅啫。係，關於情侶路有咩玩咧，都睇翻我哋之前嗰段片嘅。咁呢度真係步行過去好快嘅啫。係啊，去愛情郵局啊，去燈塔啊咁樣。冇錯啦。